各位好，我係輝 Sir。咁啊，營康社最近咧引入咗一個叫做 CD34嘅活性蛋白咧，俾我哋啲客戶應用咁樣嘅。咁最近咧，我哋有啲客戶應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咧，都有好大嘅得着。咁我其中一位咧就係阿陳女士咁樣嚇。咁啊，陳女士咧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咧，佢之前之後都有好大嘅對比咁樣嚇。我身旁呢位就係阿陳女士，係陳女士你好。你好。係啊，我想問咧，你未用呢個 CD34嘅活性蛋白之前咧，你身體有咩狀況係唔健康而應用咗呢個產品咁樣噶？我未食呢個產品之前咧，我係有慢性咽喉炎，係幾廿年嘅啦。但係試過好多方法，中醫西醫好多方法都搞唔好嘅。都成日都係。好辛苦咁啊，要多痰啦，同埋尤其是搭 lift 啊，坐公共汽車啊嗰啲咁樣咧，好尷尬啊！有時點樣尷尬法？即係忍唔到啊，要咳嗰時你忍唔到啊，忍唔到，要痰咧，即係好麻煩。呢個問題咧，即係騷擾咗我幾廿年嘅啦。細細個都有噶，細細個已經有嘅啦。你個慢性咽喉炎，我形容下先啦，係。你係日日咳啦，夜日咳啦，還是係天氣凍先咳咁樣噶？一轉天就咳得犀利。但係平時都會咳，有時聞到啲人哋食煙咧，咁啊又會咳。好似煮餸咁樣咧，咁啊聞到嗰啲油煙味都會咳。總言之，聞到啲味道係濃啲嘅就唔得噶啦。咁呢個咳咧係咪有冇痰噶？之前咧都有痰，就冇咁犀利，尤其是中完新冠之後咧，中咗新冠嚇，咁啊就嗰啲痰咧就唔知邊度來嘅，好犀利好多嘅，尤其是夜晚啊，準備瞓覺咧，瞓落床唔使2分鐘，已經嗰啲痰咧係咁嚟係咁咳。總言之嗰啲痰咧，你用紙巾即係捏都捏唔切嘅，唔知邊度嚟嘅，有泡沫嘅嗰啲啊，又會白色嘅泡沫咯。總之係好多好多嘅。咁啊，瞓唔到覺，好困擾。瞓唔到覺，但係我就成日咧都準備啲嘢咧喺床頭放住咯。咳完一段時間痰冇咁多濺啲啦，就抌啲嘢落口啊，入口去。果皮啊，涼果啊，又行一行佢，慢慢先至瞓得到覺嘅。呢個就係新冠之後咧，佢嗰個嚴重啊多咗，係多咗好多痰液。好多嘅。係黃色定白色噶？白色嘅。白色嘅。係有泡泡咁樣嘅。白色有泡嘅，呢個第一個問題啦。嗱，好啦，跟住除咗呢個問題，有咩仲係困擾住你噶？困擾住我嘅我嘅頸骨咯。頸骨咧，即係。有時得閒眼瞓都好啦，嗰啲頸擺啲姿勢唔好咧，咁我都會痛到你真係頂唔順嘅，嗌救命嘅，真係好痛，好似嗰條頸唔係你嘅咁樣，痛得好犀利嘅。有幾耐到啊？呢個咁樣痛咩？呢個都有幾年嘅啦，又係幾年啊？有幾年嘅啦，但係其實即係點樣醫就冇嘅。但係就有去按摩，按摩係啊，咁啊就慢慢咧就會好少少咁啦。但係幾日過後又係一樣，又會痛翻。都有好多年嘅啦。而另一個都好困擾住你咧，我聽你之前先就同你溝通咧，你話你個眼眶嗰度咧，經常咧好容易有過敏係過敏嘅。係啊，呢啲就唔知係咪遺傳啊乜嘢啦？咁啊，以前我阿媽都經常都係咁嘅。但係我都會咯。你呢個過敏係點樣噶？係痕啦，就係腫脹啦，就係眼水啲咁樣噶？嗰度眼會腫咯。眼會腫嘅。所以我呢隻眼依家都係啊，嗰啲右眼係好似特別嗲咁嘅，嗰啲皮膚係嗲落嚟嘅。嗰時如果係有一次食咗嗰個大閘蟹，哇，腫咗成個月嘅。食大閘蟹腫咗成個月。去睇醫生啊，攞咗嗰啲類固醇嘅膏藥啊去搽。但係都要好耐先好得翻。咁樣。好得翻都係唔全意嘅，不過眼皮係特別唔同嘅鬆弛咯。明白，即係而家有3樣嘢就困擾住你嘅。咁啊，第一個有慢性咽喉炎。
而且新冠之後咧係好多痰液，係就好似咁樣咳，而且係白色嘅痰。係。第二咧就係有頸椎痛嘅問題咁樣。第三啊就係眼眶嗰度咧，經常有啲過敏啊、腫脹啊，食錯嘢之後咧仲加腫咁樣呢啲過敏問題。好啦，而家呢3個問題啊，咁你就係服用咗而家我台面呢個 CD34嗰個活性蛋白之後咧，咁你就係好大嘅改善嘅。好大嘅改善。好啦，咁我想問翻你係點樣改善方法啦？首先講第一個啊，係個眼睛嗰度啊，咁啊。眼睛嗰度整咗啲乜嘢？咁啊唔覺意揩親嗰個眼。揩親嗰個眼咧，咁啊嗰個眼咧就會唔舒服噶啦，一陣間就會起個泡泡啦、痕啊。即係話有時咧唔小心手攞邋遢嘢擦一擦眼睛，咁啊眼睛咧就好似好唔舒服啊、痕啊、腫脹啊，即係有邋遢黐到都會過敏痕咁樣。同埋食錯嘢都會。好啦，而家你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咧，咁呢方面應該係咪話改善咗好多？好多咁樣。已經係直頭好似間唔中發作，還是係已經係好多？間唔中都一般情況下都唔會。我改善咗好多嘅。我用個分數，1至10分嚟講，1係最差嘅，10分咧係叫做好晒咁滯嘅。咁啊，1至10分，你而家有冇去到7分至8分嗰個效果啊嘛？有啊。有唔錯喎，7分8分效果。咁啊，都對你嚟講呢個好大嘅得着噶啦。好啦，第二個就係嗰個頸椎痛嗰度。而家頸椎痛，你既然講得呢樣問題，而家係咪應該改善咗好多啊？頸椎痛咧唔係改善咗好多，而且真正講咧，我依家係完全冇啦。完全冇添啊？完全冇啦。即係就直頭冇呢啲痛添啊？直情冇呢回事啦。好翻晒咁滯。好翻晒啦。咁啊呢個好啦。咁啊第三個，我覺得呢個重點要問一問你嘅。嗱呢個叫慢性咽喉炎。嗱你之前咧其實咧就話係原本都有噶啦。咁啊中咗新冠之後咧，咁啊仲加嚴重。我要解釋下佢發生咩問題先。佢呢啲叫做咧新冠之後嘅慢性咽喉炎啦，我哋叫免疫風暴。免疫風暴咩？叫佢其實係行咗一個叫做2型嘅嗰個免疫反應啊。正常我哋1型嘅免疫反應啊，我哋個巨噬細胞啊、白血球出咗之後咧，對付啲細菌病毒打完仗嘅時候收隊咁就算噶啦。但因為佢可能持續個免疫系統咧，我哋叫做過敏啊。咁啊，佢嗰啲白血球咧持續出嚟咧，就算個病毒冇咗之後啊，咁啊可能佢對有啲冷空氣啊、花粉啊、塵埃啊，咁個白血球咧仍然要當呢係敵人嚟嘅，咁啊就會點咧？就會分泌啲黏液，佢想將呢啲咁嘅所謂嘅花粉啊、塵埃就懟出嚟嘅。其實佢又搞錯咗，即係個免疫系統以為呢啲係病毒細菌，想咳佢出嚟。點解會有黏液咧？呢啲黏液咧原本就想將啲病毒細菌咧就通過黏液咧就懟佢出嚟嘅，噴佢出嚟。咁而家其實咧佢冇細菌病毒，係2型嗰個免疫反應咧造成一個過敏。嗰啲黏液咧係叫無菌性嘅過敏啊，就係嗰啲水分子嚟嘅，咁咧就係嗰啲白血球咧分泌嗰啲液體出嚟嘅，而且佢有白色，白色點解咧？嗱，如果係黃色咧，佢感染咗細菌病毒啊，同佢打緊仗，啲屍體嚟㗎。如果純白色咧，只係嗰啲液體咧，只係我哋個免疫系統放啲水分出嚟咧，想話將嗰啲叫做過敏原啊、致敏原懟咗出嚟嘅啫。咁呢種叫做免疫風暴，又叫做2型嘅免疫反應，其實係一種過敏嚟嘅。咁啊，加上佢細個都已經係咁咧，即係話佢個體質係咁嘅。加埋佢中咗新冠病毒之後咧，刺激個免疫系統會仲加差。好啦，而家佢服咗呢個產品之後咧，咁呢種嘅反應啊，呢種嘅咳嗽或者啲痰液，而家點樣啊？改善咗好多。改善好多。係，如果就同樣地啦，由1分至10分，10分係最好嘅。你應該去到幾多分咁樣啊？去到7分啊！去到7分，即係改成咗7成咁樣嚇。係啊，都唔錯啊！即係而家佢咳少個痰液都少咗好多咁樣嚇。痰基本上一般都唔會有，但係咳嘅就都仲有。間唔中，但係少咗好多啦，因為你話少咗好多，係啊係啊。即係你有冇睇過中醫啊？呢段過程啊，即係之前冇嘅，冇，純粹係靠呢個營養補充啊。我其實試下食呢個 CD34咧，我就聽朋友講咧係好神奇。好神奇當中咧，我就所有嘅嗰個保健品咧，之前都有食噶嘛。咁啊，保健品咧，我就全部都放低晒。咁啊，試下係咪呢個得？咁啊，依家嘅嗰啲保健品全部都放低，都冇食。咁樣。仲有好多保健品喺屋企放。咁啊唔錯啊！如果你係啊，真係呢個真係我試過咁多嗰啲咧，係呢個最有效。最有效咁樣。最有效。咁你個服用方法你係點食噶？呢個 CD34呢個產品？
嗱，我照佢嘅講法就係一日食一支啊嘛。係。一日食一支咧，我5月17號食。係。我6月嘅唔知9號啊10號咧，我就喺窗台嗰度攞嘢啊，就跌落嚟啊。哦。跌落嚟跌親咧，哇！跌到嗰個手，即係自己都唔知咩一回事啊！跌到爬都爬唔起身啦。腫到即係唔認得係嗰個手啊！俾人哋睇嗰時啊，影到俾人睇嗰時，呢啲係手嚟嘅咩？即係好犀利咯。咁啊，嗰時咧，我就每日都食2支。哦，食2支。我日日都食2支，早晚1支。咁啊，尾嗰時手好翻啲啦，咁啊去約朋友飲茶啊，探下朋友。個個朋友都話你唔似有事嘅喎，你精神各方面都好好喎。咁啊，真係好神奇咯，覺得咯。咁樣，咁啊唔錯啦，你可以用神奇啦嚇。係啊，我覺得係好神奇咯。即係最緊要醫好你。同埋一隻咧腫嘅咧，都消得好快咯。哦，咁樣。咁我哋都可以睇下熒光幕嘅。其實佢之前咧嗰個腫脹嗰度，大家可以俾參考下。佢之前係有咁腫嘅。咁啊幾日之後咧，佢就消晒腫噶啦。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個圖片呢個熒光幕咁樣嚇。好啦，咁我歸納翻阿陳女士而家佢嗰個咧，其實佢都有做呢個叫做化驗嘅檢測嘅。咁啊就好科學化。究竟呢個產品除咗喺嗰個感覺啊，或者係當事人嗰個病之前同病之後，或者要發病之前之後咧有改善之餘咧，咁佢都可以睇到個數據咧，佢身體嗰個免疫系統嗰個白血球咧嗰啲指數咁樣嘅。咁啊就係喺嗰個2025年咧7月3號嗰陣時咧，佢首先係驗咗個咧就係，因為呢個 CD34嘅活性蛋白咧可以激活身體嗰個免疫細胞嘅。咁啊有3個免疫細胞佢激活咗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嗰個叫做咧造血幹細胞嗰個咧，佢原本咧係7月3號係1億個嘅。咁啊喺嗰個25年嘅10月16號復檢啦。咁咧就去到咧1億9千萬嗰個單位咁樣嚇，咁啊升咗差唔多1倍有多咁樣嘅。咁呢個如果去到一個叫做1億9千萬，差唔多2億咧，坦白講咧，差唔多一個年青人嘅狀況㗎。因為大部分咧，如果60歲打後嘅人士咧，嗰個係啊，我聽到呢個好開心。唔錯啊，因為大部分好似而家你哋啲年紀嘅啫，佢哋嗰個造血幹細胞只係大約的6000萬至8000萬甚至9000萬度嘅啫，係維持喺呢幾個單位嘅啫。如果你能夠去到差唔多接近2億咧，即係等於一個25歲嘅年輕人嗰個身體嗰個狀況，嗰個造血功能啊，咁啊，所以個免疫機制可以提升翻嘅。而另外一個嗰個叫做淋巴幹細胞嗰度咧，你原本咧就係嗰個7月3號驗嗰時係1100萬個嘅，咁你復檢嗰時10月16號咧係去到2100萬咁啊，咁啊差唔多高咗1倍啦又。係啊係。而另一個咧，呢個都好重要嘅，呢個就係嗰個叫做自然殺手細胞，又叫做 MK 細胞咁啊。咁啊，由當時咧係7月3號啊，係即係8億9千萬，咁啊去到10月16號復檢嗰時啊，去到18億咧就4000萬，哇，高咗1倍有多。係啊係啊。咁喺呢3個月咧，就睇到你好多嘅變化咁嚇。嗱，好啦，我所以解釋呢份報告可以有啲印證解釋到點解你嗰個慢性咽喉炎有改善啊，同埋嗰個眼眶嗰度有改善咧。因為而家你係之前咧，其實你係一種叫做異型嘅免疫反應啊，其實係白血球紊亂咗嘅。好啦，我首先講翻呢個 CD34嘅活性蛋白咧，佢係含有咩物質先？咁啊，佢含有2個嘅生長因子嘅，一個就係白血球生長因子，一個就係幹細胞生長因子。當你服用咗之後啦，咁啊，佢係一個叫微晶球嘅技術咧，就唔會俾胃酸破壞嘅，入咗我哋個小腸嗰個微小管之後咧，就接咧就入咗我哋個骨髓嗰度嘅，就刺激翻我哋身體做翻一個叫做造血幹細胞，同埋一個叫做間質幹細胞。咁啊，造血幹細胞咧就可以活化我哋個紅血球啊、白血球啊、血小板嗰個指數咁樣嚇。而嗰個間質幹細胞咧可以修復我哋嗰個就叫做幹細胞嘅。好啦，幹細胞有乜用咧？就係其實我哋大部分嘅器官咧根本就全部係有幹細胞呢個物質喺度嘅。當你人體老化嗰陣時啊，或者年紀大嗰陣時啊，呢個幹細胞個數量咧就不斷咁少嘅。好啦，而家阿陳女士咧就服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咧，佢個幹細胞嗰個數字嗰度咧。嗰個應該咁講，去翻嗰個咧就係嗰個造血幹細胞嗰度，同埋嗰個咧就係嗰個自然殺手細胞都提升咗，咁啊令佢嗰個免疫機制可以平衡翻嘅。就一開始嗰陣時咧，佢就係嗰個我哋叫做肥大細胞啊，嗰個紊亂咗啊，
逢係過敏咧，異型過敏都好咧，就係一個肥大細胞唔正常咁出現咗咧，就產生一系列嘅叫做過敏反應。肥大細胞佢會令我哋血管擴張咧，產生呢啲叫做咧，好似啲流鼻水啊，甚至乎通過好似打刺咁樣，全部就係啲 T 細胞啊、淋巴細胞全部唔平衡噶。咁呢個產品因為你服用咗之後咧，就免疫翻你裏邊嗰啲所謂嘅白血球指數咧，就平衡翻。咁啊，從而之中咧，由你嗰個叫二型嗰個免疫反應去翻一個一型嘅免疫反應，間接咧就醫好咗呢個過敏嘅。咁以嚟講咧就好大得着啦。通常如果我哋處理呢啲叫做免疫風暴啊，或者呢啲咁嘅過敏反應咧，可能要用4-5種嘅營養補充品咧先至處理到嘅。咁啊，如果你就係單一項而咁去處理到咧，就比較對你嚟講就好大嘅得着。因為最大嘅效益嚟講咧，因為好似有時呢類嘅人士嚟講咧，個脾胃比較差，可能驚係吸收唔到嘅。咁啊，但係呢個 CD34呢個活性蛋白咧，佢有一個微晶球嘅技術咧，就包裹住呢個蛋白嘅分子，咁啊直接咧就唔會俾胃酸破壞，就入咗去嗰個骨髓嗰度咧，免疫翻去嗰個成個免疫機制改善咗咁樣嘅。咁佢而家呢份發現報告都證實咗，佢之前之後咧嗰個數據係提升咗嘅。咁某個程度俾我睇到啊，即係話喺嗰個感官上係咪嗰個症狀佢又改善咗，喺數據性咧佢都改善咗，佢呢個效益係唔錯嘅數字嘅。嗱，不過咧我都提一提，咁啊營養補充品咧可以照服用嘅。而家你係最後而家啦都改善咗好多啦。而家你個服用劑量係點樣法㗎？係每日嚟講係都係1支定2支啊？都係1支，都係1支，當個保健咁嘅。當個保健咯。我覺得值得咯。值得咁樣改善梗係值得啦。係啊，我覺得值得。但我可以咁樣睇嘅，如果你經濟許可咧，可以長期咁食嘅，就唔會話有咩有啲人話。我會啊。我想活到100歲啊！我100歲啊？梗係啦。我會啊，我會繼續食啊。嗱咁講嗱，100歲固然好啦，我覺得好值得。總之你有嗱，我永遠都係嘅，做治療咧就一個倍增嘅。保健咧就係1支咁樣，不過呢度我想提一提咧，始終咧因為你係有個身體有個過敏嘅底度嘅。雖然呢個產品用之後改善得好好，都係唔錯噶啦。喺我個角度嚟講咧，都叫做幾完美嘅。因為我有時我哋處理啲過敏都要用好多嘅產品嚟處理，都好反覆。咁但係如果以單隻產品你改善得咁好，都幾唔錯嘅效益。但係你記緊嘅嘢，食錯1-2次嘢咧就翻轉頭嘅。我想提醒下你戒口。頭先所講咧，譬如你食咗嗰啲，譬如話蟹啊、榴蓮嗰啲咧，你就唔好挑戰呢樣嘢。因為有時咧點解咧？你一挑戰你話可能咧，你食多2次，第一次可能唔會翻發㗎。但係食咗第2次或者第3次佢又翻發咧，咁啊打回原形咧就唔值得嘅。所以話有時候一定要戒口㗎，唔好依賴嗰個產品好似無敵，免要配合埋嗰個戒口個措施啊，就最重要嘅。呢度我提一提你嘅啫。你都好大嘅得着咁啊！希望你真係活到100歲啦嚇嘛！我想啊，係啊咁健康啊嘛，咁健談嘅嚇。好啦，咁我呢度我都用少少時間講呢個產品嗰個特性先。嗱，CD34呢個活性蛋白咧，佢係通過一個叫微晶球嘅技術咧，係唔會俾胃酸破壞，直接入到人體嗰個小腸嗰個軟微管嗰度咧吸收嘅，入到我哋嗰個紅骨髓咧，刺激翻我哋身體，產生嗰個叫做造血幹細胞同埋嗰個幹細胞。幹細胞就係令我哋身體個免疫系統咧，可以強化翻我哋個機能嘅。因為如果喺坊間嚟講，好多人都話聽過有啲叫做幹細胞嘅移植啊，或者咩臍帶血嘅移植啊。你諗下點解要做呢啲咁嘅移植啊？其實就想攞血裏邊嘅物質，就係嗰個幹細胞嗰個效益。咁如果某個程度，如果呢個產品做到咁嘅效果嚟講咧，坦白講啊，你可以咁講，日常生活你唔單止保健㗎，喺我個抗氧化，你個生命力都可以強化佢咁樣嘅。尤其是佢嗰個造血幹細胞可以活化我哋嗰個叫做 MK 細胞嘅。MK 細胞又叫做自然殺手細胞。而家咁多人咧，點解有嗰啲癌症嘅發生咧？其實我哋人體有個自我嘅免疫機制咧，就係嗰個白血球咧，其中個 T 細胞啊、淋巴細胞啊、MK 細胞咧，可以對付啲叫做前期突變嘅癌細胞嘅。咩叫做前期突變咧？即係個細胞咧，佢又唔係一個正常嘅分子，但係佢又唔係去到癌喎，叫做前期突變。但係你唔理佢嗰陣時咧，佢有機會幾年後咧就係變成一個真正嘅癌細胞嘅。咁啊，當啲細胞唔正常嗰陣時咧，我哋嗰個白血球咧，其實咧認到呢啲唔正常細胞咧，尤其是 MK 細胞咧，佢會破滅佢嘅。咁啊，破滅嘅過程咧，佢放一種叫做穿孔素咁樣嘅，同埋佢放啲叫果粒細胞嘅叫做分解酶，就將呢啲咁嘅異物啊，或者腫瘤啊，或者病毒咧，就直接就殺死佢咁樣嘅。咁所以 MK 細胞咧個重要性咧就係
如果有癌症嚟講咧，呢個細胞就好重要嘅，呢個 MK 細胞。咁啊同期間啦，如果某個程度呢個 MK 細胞如果有癌症病人嚟講咧，就可以提升翻我哋嗰個叫做活存率。某個程度嚟講就喺呢個產品嚟講咧，就適合咧，除咗頭先好似陳女士而家呢種嘅免疫系統嘅病理性嘅問題咧，癌症病人咧都可以服用呢個產品嚟做咗個康復嘅治療啊。而最大嘅效益，佢真係有個數據俾我睇到咧，之前同之後個實用性咧，可以提升翻我哋個白血球嗰個指數咁樣嘅。呢個俾我睇到嗰個送心性嘅效果。因為有時喺坊間嚟講食好多營養補充品咧，可能一般人冇感覺嘅，究竟幫唔幫到自己都唔知。咁喺數據性，如果真係睇到嗰個指數提升咗嚟講咧，某個程度都俾自己一個送心嗰個效益。所以呢個產品咧，某個程度嚟講咧，喺呢方面都做到好大嘅個科學嘅印證咁樣嚇。好啦，咁呢個臨床分享啦，我哋今日都嚟到呢度，都多謝陳女士咧抽空上時間嚟做呢個分享咁樣嚇，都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嚇。